而家嘅情況咧都已經開始穩定但係仍然咧係有好多嘅餘震嘅。咁咧，我哋一班同學啦，都已經一齊喺廳嗰度咧一齊瞓覺啦。因為咧咁樣去留意住啲新聞咧，我哋隨時係可以update 到，知道咧最新嘅情況。咁所以我哋都感恩嘅，因為咧係我哋雖然咧即係喺呢個咁嘅情況，但係咧我哋仍然係有水有電啦。呢一個係使到我哋都係可以夠暖啦。因為有好多人喺戶外嘅話咧，佢哋咧係冇水冇電。咁我哋依家咧係都仍然係甚至係有嘢食添。咁估計應該仲會係有啲餘震喺度啦。咁但係期望咧係可以好快咧就係冇事。咁繼續都為我哋嚟到祈禱啦。我哋其實都係好似依家去緊聽咁樣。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未必係可以話直接係去落手落腳做到啲乜。但係咧我哋係要即係去警覺，隨時隨地咧嚟到一齊嚟去合作。好，繼續啦嚟到禱告，同埋咧係會繼續咧嚟到報道俾大家聽最新嘅情況。